大家好，我係小孩星 Eden， 歡迎大家嚟到 Eden 第一個 solo concert In My Size of Year。呢件衫真係好鬼熱所以我第一件事要表演嘅係醒目除衫。你哋嗰日冇着咩？冇着？你有相啊？1080上頭冇着？我穿兩陣。哇！大家開頭有冇估到隻熊仔係我啊？有啊！你都冇玩。咁我想問開頭啱啱俾你哋最多互動俾你哋揀歌，有冇人相信咗？冇扮嘢啦，點會唔信啫？唔好扮喎！原來做 mascot 係好辛苦嘅真係。哦，cool man！ 飲啖水抹下汗啫。點啊？啱啱開場個造型壞唔壞過海婷啊？紋晒身咁喎，知我咩料啦？唉，大唔大隻？又氹我啦！我知唔大隻，都冇時間操啦已經。唉，好啦，好開心，即係真係眨眼間，突然間就嚟到呢個 concert 嘅正式開始啦。就算啱啱喺台下面都仲係覺得好夢幻或者好唔現實嘅呢件事。咁所以好多謝你哋每一位捧場啦。咁好真心講咧，我覺得第一場一定係睇第一場係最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睇第二、第三場一定會俾人劇透。你今日真係第一身直接接受我嘅驚喜啊！知唔知啊？所以睇第一場，我覺得真係最明智嘅。好講好老實。當然啦，聽日嗰場我就會話睇第二場係最明智嘅。好啊，咁接住落嚟都會唱下啲慢歌啦。咁嚟緊幾首咧都係今次演唱會第一次，唔係今次演唱會，即係第一次唱 live 俾大家聽，係咁就嚟緊呢首咧都好多人，我見 IG story tag 我話好想聽呢首嘅，咁送俾大家，攀上天體的夢。